各位朋友好，Queen 記歡迎大家收睇。今日咧，我同大家做一個腸仔包啊，好耐都冇焗過麵包啦。咁咧就其實香腸減價嘅時候可以買多少少擺喺冰箱，香腸就可以冰嘅。但係冰嘅時候咧，你就食幾多就分開一包包，咁到時你就唔使一打開搣都搣唔到成嚿石咁樣。咁希望你哋大家喜歡呢一個腸仔包。呢度嘅份量好多，可以做到16個腸仔麵包。咁你哋可以做一半，留一半，或者派街坊一半。我分開3個組合嘅材料喺個圖片裏面，你哋可以睇到有發酵冇粉嘅牛奶，我哋先預熱同埋糖，跟住呢一啲雞蛋、牛油、麵粉啊、鹽啊，就陣間發麵粉嘅時候放。另外呢，就係湯種啦，湯種主要係需要水同埋麵粉。第一件事，將牛奶放入微波爐打熱，溫暖就得啦，唔好太熱啦。如果唔係，就會殺死啲酵母。我哋將糖放入去攪勻，跟住再放酵母粉入去攪勻，擺低5分鐘。跟住落嚟，我哋可以製作湯種。首先將水放入去，跟住加入麵粉，攪勻佢。如果你哋有啲不鏽鋼嘅煲，就可以用發蛋機咁一路攪一路煮。咁咧，總之冇咗一嚿嚿麵粉攪勻佢，變咗漿狀，煮到勻，唔使滾嘅，煮到變咗漿狀就 OK 啦。如果你哋唔想一次過整咁多麵包冰起佢，咁你哋就可以做一半嘅湯種，另外一半攤凍咗，包好佢，揾保鮮紙包實佢，擺入雪櫃就可以。湯種可以留2、3日㗎。或者你哋可以將全部份量減半，記住湯種嘅比例係1比5，一份麵粉5份水，咁你就會成功啦。嗱，你哋見到熒光幕呢個湯種變咗好似糊仔咁嘅形狀呢，咁就 OK 噶啦。你哋呢就攤埋一邊攤凍下，如果唔係連埋啲麵粉一齊搓嘅時候呢，就怕佢殺死咗啲酵母啊。當然最靚嘅麵包啊，或者所有烘焙嘅嘢，梗係揾手搓啦。但係我哋貪方便貪快捷，就用廚師機啊，或者麵包機。咁你將所有材料擺晒落去，記住鹽呢就遠離我哋嘅酵母粉遠少少，因為鹽呢就會抑制酵母嘅功效嘅。咁你將牛油輕輕溶咗去，變做室溫，全部嘢加晒落去。咁我哋開頭攪嘅時候攪2號啦，後尾攪快咗就可以變6號啦。攪佢大約10分鐘。如果用手搓就搓15分鐘。我通常嘅習慣就等個廚師機攪佢1、2分鐘之後，先逐啲落我哋嘅酵母水。咁個酵母糖水呢，落去嘅時候就分開唔同角度落，咁變咗就一定攪得均勻啦。用廚師機攪麵粉一路攪呢，一路都要用下個直膠棍推下喺側邊，咁等底啊或者側邊嘅麵粉都等佢攪得勻順啲嘅。咁由佢攪大約10分鐘到。雖然呢個麵粉團好似濕潤，但係唔怕，我哋陣間醒麵之後呢，佢就會比較會好啲啦。我哋一邊等佢攪麵粉，一邊呢就可以預熱個焗爐大約120度。咁如果你哋嘅焗爐冇咁低溫嘅度數呢，你哋就開咗焗爐，後尾打開門等佢散下啲熱氣。最理想嘅發麵溫度係120至140度，多過140度呢就好有可能你就殺死晒啲酵母，就升唔起個麵包噶啦。我哋就用返呢一個盤啦，就擺上保鮮紙之前記得灑少少水或者滴幾滴油，咁個麵團喺發酵嘅過程就唔會乾身啦。OK， 由得佢擺入焗爐半個鐘度，我哋再出嚟排氣。半個鐘之後攞出嚟，個麵團發大咗，大約倍半到啦。咁我哋呢就喺工作間灑上麵粉，自己雙手亦都沾上少少麵粉。我哋嘅麵團係比較濕潤嘅，但排完氣之後呢，因為我哋嘅手同埋工作間都有麵粉啦，咁個麵團就會好靚啦。
嗱，個麵團比較黐手濕滑，唔緊要，我哋沾上少少麵粉喺個手度，就咁搓3分鐘度，一路搓一路搭下佢。搓嘅時候盡量同一個方向，一隻手搓一隻手轉。咁咧搓完之後，你發覺個麵團係啱啱好潤滑嘅。我哋由個麵團搓成一個波之後呢，咁跟住呢再推長佢，切開大約8至10份，睇下你中意自己個包要幾大啦。咁呢，我就留起一半做第二樣嘢俾你哋睇。我就喜歡呢一隻脆皮腸，呢隻脆皮腸呢，你可以減價嘅時候一次過買多啲，擺喺冰箱度。咁大冰嘅時候就一餐一包，如果唔係你就好難搣出嚟噶啦。記得香腸要印乾水，咁我哋切開嘅麵團呢，再拉長佢，頭尾壓扁佢。如果唔係成個腸仔包呢，就會俾個麵粉彈起，就唔好睇噶啦。陣間包出嚟焗完之後，紮實個腸仔，轉佢幾圈，咁就好似將佢揼咗一個邊咁樣，再黐埋去嗱。所以頭尾薄呢，咁你焗嘅時候就唔會彈起個麵包啦。我哋再包多一個慢慢嘅俾你哋睇下。我哋就咁揾個麵棍壓扁頭尾兩邊個麵團，咁跟住呢，就包個腸仔包，一路轉個腸仔。咁就係頭尾薄啲嘅時候，你焗嘅時候呢個麵團先唔會彈起。如果你頭尾都唔壓扁呢，就咁轉個腸仔呢，臨尾呢，你個腸仔包就會甩皮甩骨噶啦。臨尾有少少麵粉剩，但係又唔想再開多包腸仔，咁我就同你哋示範下點樣包啲花式麵包啦。就咁將個麵粉擺平，切幾條絲，咁我哋呢就轉個麵包嚟，將嗰啲一條條絲扮過去。咁有啲人中意入邊有餡，你可以包啲紅豆沙啊，或者芝士啊咁樣。咁轉完包完之後呢，再頭尾黐翻埋，咁就變咗一個好似笨邊圈咁啦。咁另外呢個呢，我哋就整平佢，轉一轉，再接埋，咁就個麵包好鬆化同埋有層次，因為有好多層啊。其實你咁樣再壓扁，跟住呢，我哋就真係將佢笨邊啦。咁成個麵包再焗出嚟呢，就好鬆軟同埋好有層次嘅咬落去。包好之後呢，我哋就擺喺個焗盤度，揾塊濕布冚住，仲未焗得㗎，最好等佢鬆弛下15分鐘，跟住可以掃蛋漿入焗爐焗。咁而家我哋先擺入焗爐，等佢鬆化下先。15分鐘之後攞返出嚟，發個麵包呢係大咗少少嘅。咁我哋而家就可以掃蛋漿，預熱焗爐350度焗佢再15至20分鐘，視乎你嘅焗爐強弱而定。好快有得食啦！我通常呢就喺開頭嗰2隻蛋倒落去，發勻咗啲蛋倒落去攪麵粉嘅時候呢，就留返啲咁多蛋漿掃麵包，咁就最經濟，唔使又再開多一隻蛋。有朋友嘅焗爐佢唔係有把風扇喺入邊嗰啲呢，咁可能難控制啲溫度，咁變咗有時個面好靚金黃色，但係個底就燶得好犀利，咁變咗呢，你哋可以再擺多一個焗盤或者錫紙喺個底度。我個焗爐比較猛力，所以15分鐘就已經焗得好靚啦。你哋呢就要焗到咁嘅顏色，咁時間就睇下你哋嘅焗爐強弱而定啦。新鮮熱辣嘅腸仔包出爐啦，希望大家都喜歡港式麵包腸仔包。多謝支持 Queen 記，我哋下次再見。